今日我哋喺會展嗰度參加呢個2日嘅香港 Nintendo Switch 2體驗會。好多佈置，我哋抽到17號第一日，咁好期待。雖然我哋已經買咗啦，部機已經買咗啦，不過都照玩。我今日着咗呢件 Animal Crossing 衫，喺日本嘅嗰啲叫咩啊 Nintendo Store 嗰度買。加上我今日戴呢個係咪卡比獸嘅耳環？係咯，咁幾 on theme 今日。咁入到現場，哇都好靚下，好大陣，哇好空啊，幾正。我啱啱攞咗呢啲證，大手大腳，呢隻手 OK。應該係咪好大啊？係咪好壯啊？係肥啫，係肥啫。呢個就係我哋嗰張卡 ，Nintendo Switch 2，正。咁我哋就攞咗呢個 flyer 咁嘅嘢啦。咁我哋都俾咗個體驗嗰個叫咩啊？係啦，今日呢個係今日日子5月17，跟住我哋係有張證嘅。咁我哋啱啱咧就俾張貼紙，我哋就寫住42喺呢度，係咯。咁入面有咩玩？睇下先。入面有咩玩喎？Mario Kart 一定㗎啦。我想買 Donkey Kong， 同埋我想買 Sam Metroid 嗰個咯。係咯，咁呢度順便翻。呢個秘密展。喂，係人中之龍啊！人中之龍我記得係咯。係咯，今日主要玩 Mario Kart 嘅15分鐘。我想試下 Metroid 同埋 Donkey Kong 嗰兩隻 game，我遲都會買。不過我哋暫時就要等咯，因為係2點35先入去，應該好似係。不過呢個會場都幾 OK 下，我好期待行入去會點。應該好多個 station 俾我哋咩咯。咁到我哋啦而家，咁我哋開始入去。咁我哋咧就可以玩一個遊戲，跟住要攞籌嘅，跟住攞完咧玩完咧先可以攞另外一個籌去繼續玩其他遊戲。咁我諗我哋會玩 Mario Kart 先嘅，咁但係我唔知拍唔拍到，應該拍唔到玩嗰個過程，因為應該冇訂，同埋好快成個流程，咁睇下點先啦。哇！野星有個黑色圓圈 number， 哇，好靚！4號，好靚啊！個即係每人都有一個裝置咁樣。咁喺我後面咧就已經好多個位 station 咁擺喺度啦，都幾震撼嘅成個會場，我覺得好靚。我之前 download 咗個 app 叫 Nintendo Today， 都見到好多，佢日日都會放啲好唔同嘅material 上去，咁少 sneak peek 咁樣睇啦，都幾期待呢個 game 嘅，即係上一次 Mario Kart 出到起碼有9年啦，好似話，咁Mario Kart World 好期待玩啊，都真係好靚啊呢個佈置。嗱，咁我就42啦，你係幾多啊？41啊嘛。41，咁我哋就會啱啱好喺呢度坐啦。41上面啊，好，我哋坐啦。打嘅，你啲頸牌有個 number嘅。咁咪而家揀角色啦，可以。好，唔該晒。哇，揀邊個好咧？好笑。坐低先啫。我揀咗電單車咯，我唔中意電單車，我唔知揀電單車做咩。而家就玩 handheld 啦，係啦。咁你見到有啲 character 有 Paulina 啊，跟住有Rosalina 嗰啲咧，呢啲造型都唔錯，幾靚。
個快好多。咁咧係真嘅，佢個熒幕真係大咗好多。你見到我隻手咧，差唔多佔我都係一隻手差唔多捉唔住咧，重咗一定係。不過係真係舒服咯，睇落去即係好似一部 iPad 咁咯。用呢隻嘢咁嘅贏第一名啦，冇手嘅都可以揸車。佢今次係 include 咗好多呢、個character， 因為我見過之前係有埋呢個刀佛。哇！咁嘅贏咗冠軍，我仲未 like I still got it。嗱，呢個 Mario Kart 係啦，幫我影幅相，我想睇下。咁啱啱玩完呢個 Mario Kart，咁啊同呢個呢個 area 講拜拜啦。咁我哋而家就去另外一度，就玩其他 game 啊，睇下有咩玩啦。哇！好，呢度咧一入場咧，你入去另外一個 area 就會見到啲 Switch 嗰啲產品，你會見到佢嗰啲叫咩咧？即係嗰啲配件啊，係啦。咁呢個 Metroid 咧，我陣間係會想試嘅，加埋 Donkey Kong 嗰個，咁可能再玩多次呢個Mario Kart 啦，同埋如果有時間就可以玩埋呢個Mario Party。咁啱啱咧，我就有嗰啲機啦，咁你 scan 咗你嗰個 card， 你 scan 嗰個 QR code，跟住就好似咁樣攞個籌啦。咁跟住就要呢個時間翻嚟咯。咁我哋呢個起碼都仲有20分鐘先要到我哋。咁我哋可以周圍行下咯。咁因為 Mario Kart 嗰度咧等嗰個時間咧係短過 Metroid 嘅，咁我哋諗住就排咗 Mario Kart 先。咁但係如果要排即係取消另外一個籌咧，就需要去到嗰個 booth 嗰度直情取消咗佢，跟住而家再排咯。搞咩啊嗰度？嗰個過山車咁樣嗌到，快啲排啦！咁我哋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 scan 咗佢啦。下一個3點鐘，係就係咁嘅啫。咁咧，今次咧我哋玩呢個嘅時候就係用 Pro Controller 嘅，就唔係用翻正常兩邊嗰個 Switch 個手掣。咁 Pro Controller 咁啊，可能有啲人唔慣啦，我自己就麻麻地嘅。不過我玩開 Switch 個，我冇乜所謂，睇下點啦。今日嚟嘅目的咧，其實都唔係玩咯。今日嚟嘅目的咧係打贏晒所有人嘅啫。係啦。佢入嚟係偷手掣嘅啫。我已經係唔覺意地出咗個走道啊！我哋而家係準備等緊其他人，所以我哋係出咗走道。我而家係 free play， 我就係左手喺度控制個 joystick 嘅啫。佢應該有自動行嗰個 function。你嗰度有 question block， 打唔打到？哇靚啊！我就搞個 Bowser Junior 係我大亂鬥最中意嗰隻。咁我哋而家就係玩呢個生存賽100cc。咁就係好似之前嗰啲廣告講過啦，就會咁多個 map 連埋一齊。咁我求其揀過啦，藍 shell 咧就睇下先邊個 course 啊？Cherry 嗰個 OK， 好，咁我哋開波啦而家。係啦，咁見到咧就一路連住嘅咁多個，就係第一次 Mario Kart 有啲咁嘅嘢。Elimination， 咁我係嚟了咯喎！呢度咧攞咗呢個嗰個叫咩啊？嗰個想去 snack 嗰個嘢，我變身㗎喎！呢度係啦，我變咗探險嚟㗎。哦，我幾中意去水喎 Animation。學唔到啊呢個，哎呀，啱啱好，乜鬼？啱啱好。
喂，點解碌翻過嚟？點解？喂，第3名 OK 嘅，第3名。第3名啦，咁就係咩？你尾3我頭3好嘢 ，OK 正嘅呢個係幾好玩，真係好玩。咁啊，而家咧就玩完呢個 Mario Kart 啱啱喺對面。咁我哋而家見到即下一個 slot 25分，呢個 Mario Party Jamboree 仲有嘅喎。咁咪試呢個啦，我哋。企嗰啲，我帶咗手就俾你先。你可以見到我哋而家就用緊 Switch 個 cam，我哋入咗去啦。係啦，咁我哋而家玩 Mario Party。第3個回合咧係Koba 會收你嘅衫同埋你嘅工作。我哋應該輸咗咯。係啊，你贏咗。玩咗大東。啱啱玩完 Metroid 啦，Zero Suit Samus 嗰個，咁我啱啱就also 報咗呢個 Mario Party，咁但係咧我哋啱啱諗住 Donkey Kong，但係之後嘅名額都已經滿晒啦，呢個 Afternoon 之後，咁所以而家我哋喺度睇排呢個 Nintendo Switch 2咁嘅嘢，咁啊睇下佢嗰啲Joy-Con 啊點樣運作咯。你見到成個嘢係真係大嘅，啲手咁樣擺落去咧，都真係唔係大。佢今次咧就唔係slide落去啦，今次咧係呢個掣，跟住掹出嚟啊！見到啦，真係你 feel 到係有個磁石咁樣拍落去嘅啫，好順嘅成件事係。呢個冇得做，都冇嘅。呢個 game check 嗰個 button。點乜打開行？今次呢個咧就大啲，舒服啲啦。犀利，係得咁樣都得，犀利。跟住2個叉電器，今次有1個啦，同埋下面，咁啊方便，如果你 dock 嘅時候都可以用。係咯，我最緊要我係覺得呢個好搞，好得意嘅，呢個好新奇，即係咁樣拋翻落去就係嘅，同埋都唔使驚話會鬆，因為好硬嘅，就係咁。幾大部？好，嗱呢個就係嗰啲 accessory 啦，你見到，咁我哋咧個 Switch 嗰個殼咧差唔多嘅啫，只不過呢度多咗一個藍同埋紅色嘅扣。咁呢個之前就係嗰啲 GameCube 啊，呢個就係新嗰個 Pro Controller，你見到係有 C 嗰個 button 喺中間嗰度。咁呢個就係個 cam 啦，我都唔知幾多人會買。咁呢個就係盤馬里奧賽車嗰2個軚盤，同埋呢個就係嗰個新嗰個 grip 啦。咁呢哇
比我想象中細盒喎。呢個就係嗰個 Switch 配賽車，呢個就係我買咗嗰個啦。咁呢度都大概係嗰啲配件啦，啲叉電器。今次終於係，今次係 USB， 即係佢唔係連埋個火牛喎，係一條線分開喎，咁都舒服啲，會好啲。係咯，咁大致上就係咁啦。咁我哋而家準備玩呢個 Mario Party 係啦。咁呢個咧就用呢個模式咁嘅 function 玩，佢有得透呢個嘅。哦。唔係人曲我擺垃圾桶啊！我分區埋嗰啲，我分區埋嗰啲。啊！呢啲咪我誒翻工做嗰啲咯。好 ，let's go 啦！ Oh shoot！ 升咗Koopa嗰啲，個 DPI 好高。係啊，幾舒服下。哎，好嘢！兩個返工人士。多處人睇。呢個 air hockey 啊嘛話呢個，哦 OK 喎。咁啊啱啱玩完呢個 Mario Party 咧，咁你而家就係終於過咗時啦，咁我哋個 slot 就完咗啦，咁我哋就要走啦，係咯。今次呢個體驗好玩嘅，咁多嘢玩，我哋足足玩3、4個遊戲。真係正嘅，好期待 Switch 都出啦！仲有幾耐幾多日啊？2個禮拜啊？係咯，仲有20日到啦，我當你咁真係俾人抽中係好好彩啊！我覺得，咁亦都覺得好滿足。咁啊，要同呢個講再見啦。19日。咁就走啦，而家結束啦。咁啊，返屋企都多謝大家出題。